嗨，弟兄姊妹好嘛？又係我 Peter Ma，咁咧就同大家會分享一個半新舊嘅題目。咁咧點解叫半新舊題目咧？若被提發生，卻把我留下，會嗎？怎麼辦？得勝者先被提啊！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舊嘅，因為咧我喺之前有兩集嘅YouTube 裏面咧都有講到咧。從啟示錄裏面啊，同埋其他經文啊，同埋 OTB 咧，已經肯定咗啦。一個人真係信咗主嘅話咧，悔改信主咧，喺被提嘅時候佢有份嘅啊，就唔會話咧哎呀我好軟弱啊，咁我實冇份先啊。嗰啲好嘅就先上去啊，呢叫得勝者先被提啊嘛。咁啊呢個嘅理論咧，無論喺弟兄會裏面啊，同埋呢個危讀星佢哋中間嘅教會啊，都係咁樣講嘅。無論佢哋講多講少啊。佢仍然都講呢啲，咁啊呢個當然就係錯噶啦，好啊，咁所以我上次之前已經講咗啦，呢個係錯嘅，咁呢個就係所謂叫舊嘅，咁啊新嘅又係乜嘢咧？佢話為何是兩個取去一個，而不是三個取一個，或者四個取三個 ？What should I do? And why is one from two instead of one from three or three from four？ 係啦，嗱呢個咧大家就未聽過噶啦。咁咩叫二取一咧？因為咧，只要喺主耶穌嘅比喻裏面啊，就係特別係講到同被提有關嘅咁你都聽過噶啦吓，就係譬如兩個喺田間做嘢就取一個，兩個喺磨坊做嘢又取一個，兩個喺床上瞓覺又取一個。好啦，咁另外咧有10個童女，咁啊5個有油係咪？另外5個咧就有燈就冇油吓。好啦，跟住咧仲有就係。麥子同稗子啊，麥子就代表係上咗主嘅，係會將來收埋喺神嘅谷倉裏面嘅。稗子係咩？就代表咧係點樣都好啦，就佢話信都好啦，但係實際上如果佢一路都冇信到嘅，冇悔改嘅咧，咁佢就好似稗子咁樣啦，咁就會俾神丟棄嘅，咁所以咧喺呢幾個比喻裏面咧，你會見到啦，係全部都係兩個。對一個兩個取一個，兩個取一個，兩個取一個啊嘛，係咪？我話咁點解會係兩個取一個，而唔會係三個取一個，四個取三個咧？咁稍後我解釋清楚咧，你就會明白咧。原來真係將來被提嘅時候，確實唔會話有真係信主嘅人而被留低嘅。呢度話啦，如果我冇被提，屬於 left behind， 怎辦？如果7年大災難於下一年就開始，你覺得自己會係被提，哪批還是留在地上 left behind？ 哪批咧？呢啲嘅內容咧唔係我寫噶吓，弟兄姊妹，係我喺網上咧揾到有某個基督徒或者某個教會咧咁佢咧就將可能佢哋嘅教會裏面咧都遇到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嘅弟兄姊妹咁咧就將佢咧就放咗上網。咁咧就一齊嚟到討論嘅，咁呢個圖咧本身咧就係彩色嘅吓。我講過咧，呢個得勝者先被提呢個理論呢個教訓咧，咁大部分咧都會係喺呢個危讀星嘅中間或者弟兄會某啲弟兄會佢嘅中間嚟到講嘅。如果我沒有被提，好啦，咁呢個題目咧個教導聚會所教導呢樣嘢嘅時候咧。佢話講到咧，主來時信徒被提嘅情形同埋次序啦。咁佢咧引用翻主耶穌講嘅比喻啦。咁佢話那一晚兩個喺床上就攞走一個啦，喺田裏面就攞走一個啦，兩個女人喺磨坊又取一個撇一個啦。跟住佢解釋啦，弟兄們，主講嘅嗰晚就係人子降臨，先提接得勝者聖徒嘅時候，呢箭嘴括住嘅呢啲說話唔係我講嘅吓，唔係我安噶，而係原本照住佢哋本身已經放咗上網嘅嗰啲教導吓。佢話就係主降臨嗰晚嚟咗接聖徒嘅時候啦。個主第二次降臨嘅時候咧，唔係概括地將所有信徒都一起提起，而係不夠條件嘅咧就被撇下不提啦。佢哋點樣去解釋咩叫做唔夠條件被提上去
即係先被提裏面嘅人，有啲人係唔夠條件嘅，所以冇份。咁佢解釋啊，佢就話啦，兩個都係信主嘅，喺一張床嗰度，一個咧就我身睡卧，我心卻醒，呢個係雅歌書嘅說話嚟噶嘛。另一個咧就好攰啦，瞓着咗啦，瞓到咧即係幾多聲啦，係昏迷不醒喎。佢淨形容呢個人咧昏迷不醒，呢個信徒昏迷不醒咁跟住咧，佢話兩個喺田裏面咧，田就代表世界啊嘛，咁即係大家都喺呢個世界上去做嘢，一個咧做神中意嘅事，一個咧就係神所唔喜歡嘅事，兩個喺度推磨，兩個都係女人啊嘛，同性嘅，咁同一樣嘅工作，但係咧就有一個咧就係有條件啦，有一個咧就冇條件啦，唔夠條件啦，就被撇下啦。嗱，呢個咧就係佢哋嘅解釋啦。咁你見到咧佢哋咧用咁嘅解釋嚟到支持佢哋呢個得勝者先被提，咁呢個一定係好多嘅漏洞同埋咧裏面咧好多錯誤啦。咁最大嘅漏洞同埋錯誤喺邊度咧？嗱，第一樣，點會咁啱兩個喺床上嘅兩個都信主，兩個喺田裏面做嘢嘅兩個都信主，兩個喺磨房裏面推磨嘅都係信主咧？啱唔啱啊？係冇可能係咁啱噶，而實際上亦都唔會有咁咯。好啦，第二啦，照佢咁樣講嘅話咧，呢兩個全部都信主啊，咁咪豈不是咪話有一日當被提嘅時候，就係全世界嘅基督徒裏面有一半係上噶嘛？因為有兩個搶一個嘛，有一半係上噶嘛，上嘅梗係好啦，即係話靈性好啦，得主喜悅啦。咁啱又有另外一半就係唔好嘅。你話啦，有冇可能全世界而家嘅基督徒唔計天主教，唔計東正教嗰啲啦淨係計基督教嘅，咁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有大概係10億啦我10億裏面咁啱到時，譬如話我哋就而家呢個時間被提啦，咁啊有一半上去，因為佢話2取1啊嘛，有一半上去，咁即係呢一半上去咧，上去嘅嗰一半咪好好嘅咯，心靈好好啦，同神關係好啦。而留低個又係另一半喎，哇！10億裏面有5億留低，得有5億上去，嗰個問你啦，係咪真係咁啱啊？梗係唔會啦，嗱咁樣解咪錯漏啦，呢個咪就係錯漏百出，同埋好多嘅漏洞啦，同埋根本就唔合邏輯啦，係咪先？另外咧仲有一個問題，如果佢哋真係咁篤信2取1，就係將來有一半咧係上唔到去嘅話咧。留喺度經歷3年嘅災難，佢應該一早就要宣佈出嚟，係咪先？但係咧，佢夠唔夠膽啊？無論倪柝聲佢中間有冇邊一個或者頂會我相信大家都從來冇聽過佢哋咁樣講啊！話我宣佈啦，我發現到一個秘密啦，原來主嘅話講咗俾佢聽，將來被提嘅時候，真係有一半嘅基督徒係留翻低喺度嘅，另一半咧就先有資格咧被提上去嘅。咁留翻一半嗰啲咧，佢就要經歷3年半啦咁樣。你有冇聽過佢哋咁樣講啊？梗係唔夠膽啦，係咪？如果有人咁夠膽咁嘅話，俾人鬧死啊！因為你嘅經文、你嘅證據、你嘅支持度係唔夠噶，你唔能夠就憑呢2節簡單嘅經文就咁樣講，係咪？同埋真係好嚇人噶嘛！哇，有一半啊！咁即係大家咧，你眼望我眼，我眼望你嘛，你同我都冇份噶啦，係咪？係嘛？通常咧都會出現呢種恐怖嘅情況噶嘛，可怕、恐懼噶嘛。嗱，我哋再睇呢，就係2個取去1個，咁點解係2取1唔係3取1或者係4取3或者4取1咧？咁樣係喺馬太福音第24章40至41節嗰度，主耶穌講嘅比喻啦。原來咧答案好簡單，因為聖經話世人都犯咗罪，虧缺咗神嘅榮耀。第一樣就係神應將全世界嘅人由亞當開始，一路直到將來起碼被提嘅時候全世界都圈喺罪裏面，全世界都犯咗罪。下一節經文就係啦，聖經將眾人都圈在或者包圍在罪裏，使所應許嘅福因耶穌基督歸給那信的人。
係咪？嗱，呢度好清楚啊！原來全世界嘅人喺神嘅眼中，無論你係富貴貧窮、有地位冇地位、有錢冇錢，總之你係一個犯咗罪嘅人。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咧，就神當然真係梗係愛我哋啦，佢真係唔想我哋有一個滅亡啦，係咪？咁所以就喺全世界嘅每一個犯罪嘅人中間咧，佢要施行拯救，救咗出嚟嘅人會變成咩？咪義人咯。嗱，而且聖經仲有一句我呢度冇列出嚟嘅，就係全世界都臥在那惡者手裏，大家都聽過啦，係咪？全世界都臥在那惡者手裏面。咁只有邊啲人唔會再臥在那惡者手裏咧？就係上咗主嗰啲。咁所以呢度咧，好明顯俾大家睇到啦。點解會係二取一咧？而唔係三而唔係四咧？係因為喺神眼中一班罪人，神再喺罪人之中嚟救人，咁救咗出嚟嘅人，佢哋就係義人啦。咁所以喺神眼中，全世界就係分咗兩種人。咁啊，邊兩種人咧？就係罪人。就一係義人，跟住第二啊，屬神嘅人，一係就唔屬神，神嘅仔女，一係就魔鬼仔女，一係得救，一係未得救，有聖靈內住，一係就冇重生咗，一係就未重生，最後有永生或者係冇永生就滅亡。雖然我呢度寫住冇永生，就係滅亡。咁順便咁樣講啊，有啲基督徒啊嘅思維，唔知佢點解會即係可講係俾佛教影響咗定乜嘢啦？有個好年長嘅基督徒，佢以前都係長老嚟嘅。咁佢同我講啊，佢話神咧係咁有愛啊，咁有憐憫嘅心咧，佢唔會話使到咧有啲人咧佢咧唔肯信主啊，但係佢一生又冇話犯過啲咩重嘅罪啊。咁佢只不過犯咗一般嘅罪啫。咁所以佢唔會係永死嘅，唔會永遠滅亡嘅。咁咧就佢死咗之後咧，佢會受苦，不過受咗一輪之後咧，跟住佢就會唔再受苦啦。咁我問佢唔再受苦，咁即係點樣啊？嗰個人仲喺度定唔喺度啊？佢話唔喺度咯。我話吓，我話你咁樣講咪即係同佛教有咩分別啊？一死咗咪變咗就無咯，啱唔啱啊？佛教最高嘅理想係乜嘢？死咗就大家化為咩無有啊嘛，啱唔啱啊？咁你而家諗法咪同佛教差唔多，咁樣倒退都有嘅，而且仲係出自一個做咗好多年嘅長老。咁你話咁希望咧，大家聽到咧就唔好受影響啦吓。呢啲好個別性、好個人性嘅。咁我哋而家就要堅持真理。咁啊，當然啦，即係神真係唔願意有個人滅亡啦。你同我都係一樣啦，係咪？但係神都俾我哋機會啊嘛，啱唔啱啊？咁神俾我哋機會咧，咁呢個係神佢安排啦。咁到時你願唔願意信咧？你願唔願意悔改咧？你願唔願意接受咧？係咪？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嘅決定噶嘛。咁我哋一決定咗要，咁你就得永生啦。我死都唔要。咁你仲可以賴邊個啊？啱唔啱啊？你咪一定係滅亡咯。咁仍然都係講緊兩個取去一個係咩意思啊？既然咧之前已經解釋咗啦，兩個就唔係代表兩個信徒，兩個得救嘅信徒，唔係，係代表緊兩個，一個信咗，一個真信，一個假信嘅，一個得救嘅，一個未得救嘅，一個有聖靈裏內住嘅，一個係冇嘅。係咁樣嘅兩個，咁取一個梗係取嗰個屬神噶啦，係咪？留低嗰個就未得救嗰個咯。聚會所或者係嗰啲弟兄會或者係某啲教會，仲係講緊得勝者先被提嘅話咧，用呢個咁嘅比喻咧就大錯特錯啦，根本唔係咁嘅意思，佢當係佢哋嘅意思，咁樣嚟到配合佢哋嘅想象，咁啊唔啱嘅，咁樣係傷害信徒嘅，係咪？所以咧，即係得勝者先被提，就呢樣嘢係唔存在嘅，因為一被提，咁呢度講得好清楚啊，就係二取一，係咪？上去嘅係上得主嘅，留翻低嘅唔係軟弱嘅信徒，而係未得救嘅，係咪？而唔會有軟弱嘅信徒留低經歷3年半，提高翻靈性，然之後再被提，所以係錯嘅，係冇栽種被提嘅，啱唔啱啊？咁所以咧呢種咁嘅主張咧理論咧就唔好再講啦，喺教會裏面唔好再講啦，小組裏面都唔好再講啦，連黃國顯都極力反對倪柝聲呢個教導。唔知有幾多人知道黃國顯啊？咁佢喺聚會所嗰個嘅地位都好高嘅，根本就係一個最高帶領層嘅其中一個。佢同倪柝聲係
即係雖然係冇話大家同過工啦，咁但係咧喺佢哋中間咧個影響力好大嘅。黃國顯啊寫好多信徒操習啊呢啲書啦，我自己喺初信嘅時候啊，我嘅對聖經嘅認識啊、心靈嘅進步啊，其實咧好多時都係睇黃國顯嘅書嚟到得到幫助嘅。所以佢咧係好清明，黃國顯呢個弟兄，佢一聽一睇就知道咧呢種咁嘅教導係錯嘅，所以佢都反對，叫佢哋改咗佢。但係好可惜，佢哋中間都係唔肯改。一個教會真係要謙卑咯，無論你人數有幾多，係咪？多唔等於話係你人本身嘅能力，係咪做到出嚟？如果冇神嘅能力，如果冇聖靈嘅工作，我問你啦，你得咩？你連救一個細路仔都救唔到啦，係咪？你點可以使人明白啊？啱唔啱啊？所以我哋係要謙卑嘅，同埋真理既然咧係我哋一解出嚟有其他嘅衝突咧，我哋就要放棄，係咪？我哋唔能夠再死咁堅持落去。你咁樣做嘅話咧，就係帶嚟教會嘅禍根，將來可能又再分裂，裂完又裂，裂完又裂噶，唔係講笑噶。我話咁嗰啲冇份被提嘅，佢又話係信嘅，咁到時點啊？嗰度白字寫咗咯。咁若然自己被留下咧，就等於佢係未得救，係從來都冇得救嘅，係咪？冇聖靈內住嘅假基督徒、假信徒。咁到時你只有就重新決志啊、悔改咯，係咪？嗱，好似最近發生呢個伊拉克同以色列嘅導彈襲擊啊，你射過嚟，我射過去，幾咁恐怖啊，係咪？咁到時留低嘅，你見到啲情況，到時係更恐怖嘅，你只有悔改嘅咋，係咪？咁當然啦。聽個福音而仲未信嘅，希望佢快啲信啦。希望被提嘅時候佢有份咯。聚會所佢哋咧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嘅都係主耶穌講嘅比喻啊，佢唔攞嚟用嘅，支持佢呢個理論嘅，就係佢唔提麥子同稗子啊。咁點解唔提呢？因為麥子同稗子主耶穌嘅說話講得好清楚啊。麥子係屬於神嘅，稗子又未得救啊。咁你仲可以點樣嚟到支持你嘅理論咧？所以佢唔用，但係你咁樣係唔啱啊，因為都係二取一啦，啱唔啱啊？好啦，咁呢個麥子同稗子比喻咧，喺未被提嘅時候咧係分唔開嘅，意思即係話真基督徒同假基督徒啦。呢個意思就係麥子係真基督徒，稗子就假基督徒。個個都話自己基督徒嘅時候，唔通喺佢嘅額頭嗰度作住個字，我係基督徒啊？邊會有人咁樣做噶？所以你咧認唔出噶。翻嚟教會又係一樣攞住本聖經啊，祈禱又一樣係耷低頭啊，阿門又講阿門啊，甚至無參加埋詩歌班啊。譬如話宋尚節啊，仲搞笑啊！佢細個嘅時候已經係細個咧，聽佢阿爸講福音講得多，佢跟佢阿爸咧周圍去報道啊，哇耳熟能詳啊，跟住佢仲幫佢阿爸手啊，領詩啊，講道啊咁樣添啊。但係實際上佢嗰時係未得救噶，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宋尚節咁出名。係1900年嘅時代啊，係咪？咁佢到後來幾時先得救咧？就係等到佢去咗美國嗰度讀一間神學院嘅時候，咁佢因為反對咧，神學院裏面咧有啲即係不信，直情係對神係不信，對聖經係不信嘅嗰啲教授講嘅嘢咧，跟住就俾啲教授咧就困住佢啦，話佢係癲佬嚟嘅。咁喺嗰個被困喺房裏邊期間咧，即係主就救咗佢啦。因為佢感覺到好痛苦啊，咁但係嗰陣時咧，佢就聽到主嘅聲音啊，主向佢顯現啦。嗱，你諗下，呢個世界上咪又係一樣大把好多細個開始去教會跟父母去參加或者學校嘅團契啊，等等等等，咁甚至冇受埋浸添，咁係咪等於咁就得救咧？唔係噶，佢係咪得救佢自己知噶嘛？即係佢係咪真係攞個心出嚟係向主悔改咧？佢自己知噶。啱唔啱啊？咁但係佢嗰時咧未得救之前，仍然都係咩？外表嘅麥子，裏面就稗子咯，係咯。咁所以主耶穌話咧，暫時唔好夾硬咧喺麥子裏面咧掹走啲稗子，你掹唔晒噶，掹唔到噶，一陣間咧掹錯咗仲死。直等到有一日啦，我搵天使嚟分開。咁所以被提嘅時候咧，天使就嚟啦。咁咧就好似保羅所講啦，叫吹號，吹號一響，跟住咧屬神嘅人就會上天啦。咁留翻落嚟嘅我唔係上咗主嘅咩？係咩？你知噶，
冇得唔承認咯，明唔明啊？咁所以咧，拜子就留低，墨子就上去啦。咁但係喺罪所呢方面咧，佢就唔講嘅，佢唔用呢個嘅，咁呢度已經有問題啦。咁其實咧，弟兄會啦或者倪柝聲啊，佢呢種咁嘅講法唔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同天主教一個人話上咗主，唔等於佢即刻得救啊！嗱，天主教佢哋理論係咁噶嘛，你信咗耶穌啊？你唔好以為你已經可以到天堂啊，一死就可以到天堂啊，未噶，你仲要繼續做多啲好事，幫多啲人，行善。嗱，其實做好事、行善、幫多啲人，對於一個基督徒嚟講係啱嘅，係應該嘅。但係天主教咧就攞咗佢嚟做一個將來到天堂嘅條件。係啦，我睇下主耶穌啊，要睇下你咧做咗幾多善事啊，等等等等咁。咁咧就嚟到衡量你，然之後先俾你可唔可以上去天堂？哇！呢啲邊係聖經嘅嘢嚟噶？係天主教後來啲人自己諗出嚟噶嘛？係咪？咁變咗咧，一個人話信耶穌咧，咁佢咧都係好有壓力噶啦。哎呀，我要做多啲好事啊，我要做多啲幫人嘅嘢啊。聖經我一定要讀啊，等等等等，聚會我唔可以唔參加。變咗喺一個壓力之下嚟去做呢啲事情，而唔係話出於內心俾神吸引啊，因為愛神啊，覺得神好啊，咁樣嚟到服侍神啊，服侍人啊，聚會嘅，啱唔啱啊？而唔係咁，所以咧，倪柝聲啊，佢哋嘅即係有呢方面嘅講法咧，就同呢啲差唔多啦。不過一個涉及到得救未，係咪？但係倪柝聲呢啲咧，或者頂會呢啲咧，就涉及到咩？就係被提嘅時候，你有冇份？係咪？嗱，兩者都好嚴重，係唔可以嘅，係錯嘅。倪柝聲咧學弟兄會解啟示錄14萬4千人係咩人嚟嘅？咁佢係解作乜嘢咧？佢話神今日喺失敗嘅教會中找一啲人做嗰14萬4千，企喺錫安山上。企喺錫安山上嘅意思，即係話咧係已經被提嘅啦。嗱，咁咧即係話咧，倪柝聲咧就錯誤地引用咗呢14萬4千以色列人喺災中做咗成為教會嘅得勝者，係嘛？證明咧有分批被提呢樣嘢啦。佢話咧喺大災難嚟到之前，教會裏面嘅得勝嘅信徒，即係14萬4千，佢連嗰個數目佢都可以講到出嚟嘅。教會裏面嘅得勝嘅信徒就係14萬4千。佢話將先被提到神嘅寶座，咁呢個咪就叫得勝者先被提咯。一路佢又要證明呢樣嘢啦。咁呢班人喺出處喺邊度咧？他們就是婦人所生的男孩，也就是先獻給主的初熟果子。哇！完全係解到係離晒譜，完全係唔符合聖經嘅。嗱，首先第一個錯誤咧就係呢14萬4千人喺啟示錄係好清楚講咗，佢哋係以色列人，係喺災難裏面俾神興起嘅以色列人，而係由12個支派，每個支派12000咁樣抽出嚟，就成為咗14萬4千。咁佢哋點會係教會咧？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度已經係好唔啱啦。咁第二樣嘅錯咧，就係佢話婦人所生嘅男孩子。佢話呢個14萬4千人就係啟示錄有講到有個婦人啊嘛，生咗男孩子嘛。佢話就係呢班人啦。首先第一樣，你睇中文睇唔出男孩子係雙單數，但係你睇英文就知啦。任何一個英文版本都係寫一個 boy， 係 one boy 啊嘛，係咪？從來都冇寫到話係有咁多14萬4千人，係咪？咁我唔知點解倪柝聲咧係咪冇睇英文版本啦？照計嗱，因為咧佢唔會冇英文版本噶嘛，佢自己都去到英國嗰度聚會啦，參加人哋嘅頂會聚會啦，係咪？咁點解佢唔對照翻英文咧？係咪？咁而家好清楚啦，英文版本咧就從來都冇用眾數嚟到形容呢個男孩子。第二啊，呢度話明佢係性別係男孩子嘛，咁你話呢班人咧就係教會中嘅得勝者嘛，咁都係叫教會啦。教會幾時喺名詞上詞性學上都係女性嚟噶嘛，係 female 嚟噶嘛，係咪？呢個男孩子 boy 係咩？boy 就係人都知道就 male 啦。哇，你咁樣咪變咗性咯？
係咪？所以呢度又係第三個錯誤，啱唔啱啊？仲有一樣啦，佢又第四個錯誤係咩啊？倪柝聲同一班頂會咧，就將呢個婦人就解作咗咧，就係一班人，你聽咗你都唔清楚佢講乜嘢嘅，係啦。好啊，其實婦人係邊個咧？係咯，原來婦人根本咧呢度解喺啟示嚟講就係以色列，係咪？男孩子就係主耶穌嘅，咁但係而家佢唔係啦，佢將婦人咧就用咗係代表咗係教會。咁我問你啊，教會何嘗生個主耶穌出嚟啊？只有主耶穌生教會出嚟噶嘛，啱唔啱啊？直至主耶穌喺十字架上完成咗啲救恩之後，教會先能夠出世啊嘛。第五個嘅錯誤啊，就係佢解錯咗啟示錄所講啊，第12章1至2節嗰度話啊嘛，有一個婦人身披日頭，腳踏月亮，頭戴12星嘅冠冕，懷咗孕，喺生產嘅艱難中疼痛呼叫。嗱，婦人生了一個男孩子，嗱係呢個單數嚟嘅 singular number， 就係邊個？就主耶穌咯，是將來要用鐵杖管轄萬國的，係咪？從來聖經裏面一路都係講緊主耶穌揸住個鐵杖嚟管理萬國，而冇話教會都一樣攞住鐵杖嚟管理萬國，冇噶，係咪？好啦。咁佢話他的孩子被提到神寶座那裏，呢個提到唔係講喺啟示嘅時候先講啟示嘅時候先發生啊，即係唔係約翰寫呢卷書嘅時候先發生啊，而係一早就發生咗啊嘛。嗱，主耶穌佢復活咗之後，係咪再喺地上活多同啲門徒一齊生活多40日，然之後佢係點啊？喺門徒面前升咗上去咯，被提到雲裏面啦，然之後就去到父嗰度咯。係講緊主耶穌，唔係講緊邊一個啊嘛。咁但係咧，無論其實倪柝聲或者係頂會嗰啲啦吓，佢就咁樣嚟到混亂晒啦。咁其實咧，點解呢度咧要提到話有個婦人腳踏月亮，身披日頭，頭戴12星咧？我覺得就更加證明咧，神一早預知咗將來就會有人係混淆晒啊，所以而家咧就同大家講清楚啦，係咪？咁原來咧呢個夢根本就係你諗起舊約裏面有邊個人物做過呢個夢啊？係咪？日頭月亮星星，係咪？咪就係約瑟咯，係咪？所以呢個夢根本就係講約瑟，就當時佢發咗個夢啊嘛，夢見太陽，太陽就講雅各，月亮就係講佢嘅媽媽啊，11個星，奇喎，呢度11個星，點解之前啟示錄嗰度話12個星咧？好簡單啫，因為當時約瑟發呢個夢嘅時候，佢唔可以包括喺呢11個星裏面噶嘛，佢要將呢個夢講俾佢嘅兄弟知啊嘛，有11個星，佢話向我下拜啊嘛，咁所以咪唔可以包括自己啦。但係而家到啟示嘅時候，呢件事已經過咗去啦嘛，雅各已經約瑟已經進入咗榮耀啊嘛，佢真係做咗埃及嘅首相啊嘛，而佢阿爸阿媽同啲兄弟姊妹喺好遠咁行去埃及嘅皇宮見約瑟，同時亦都見埋法老之前，佢哋係要下拜噶，係咪？咁咪應驗咗咯？向我下拜真係啊，但係就唔係話有個意思，即係好不孝。哇！你嘅衰仔竟然咧叫生你嘅父母嚟向你下拜，唔係，而係因為你係一個平民，法老始終都係一個王啊嘛，啱唔啱啊？所以大家見面嘅時候，你係應該係盡翻你嘅身份，係嘛？你要向王下拜。咁但係約瑟企喺王嘅埃及法老隔籬啊嘛，咁所以咪一樣咯，就好似等於向佢下拜咯，明白未啊？所以嗱，下邊白色嘅字嗰個寫咗啦，約瑟就係以色列人啦，係咪？嗱，所以呢個以色列人其實就講緊就係約瑟啊，呢個夢就用約瑟嚟代表咗。佢話睇得出神咧故意使呢個婦人有日月星和約瑟的相，係咪？免得大家咧誤會咗呢個婦人就係教會咁解。咁而且啟示錄第7章4至8節已經講得好清楚啊，144000人係嚟自唔同嘅支派啊嘛，咁點可以混淆咗144000就係啲外邦人組成嘅，係咪？明白未啊？呢個題目就係原來主耶穌從未講過叫門徒唔好起誓呢句說話，佢原來從來冇講過嘅，咁係咪真噶？咁點解咁多新約聖經英文好中文好都係咁樣講，引用主耶穌嘅說話啊嘛？
我告訴你們，什麼誓都不可起啊嘛，係咪？好多基督徒啊，讀得多都耳熟能詳啦，知道主耶穌講過啊。其實主耶穌真係冇講過嘅，咁啊有證據嘅。嗱，我咧先睇翻咧有關嘅經文啊，什麼誓都不可起，全部喺馬太福音嘅第5章，首先33節，主耶穌話嘛：你們有聽見有吩咐古人的話，說不可背誓，所起的誓總要向主謹守。跟住，只是我告訴你們，什麼誓都不可起，不過只有天起誓，因為天係神嘅座位；也不過只有地起誓，因為地是他的腳凳；不過只有耶路撒冷起誓，因為耶路撒冷是大君王的城。又係馬太福音5章17節啦。佢話：莫想我來要廢掉律法和先知，我來不是要廢掉，乃是要成全。嗱，你要首先記住呢句說話先。嗱，主耶穌當日同班門徒，同埋仲有當時聽嘅人都有啲唔係佢門徒噶嘛？呢個觀念你要清楚。當時聽耶穌講嘢嘅人唔係全部都係門徒，有啲人只不過上嚟聽下啫，明唔明啊？但係未信主嘅。咁無論係門徒唔係門徒，主耶穌咧好公開咁樣講，佢話唔好以為我嚟到係要廢掉律法同先知啊！我嚟唔係要廢除，而係要成全。佢話我嚟而係要成全。咁既然主耶穌話我要成全律法同先知，咁而咧舊約咧亦都有同起誓有關嘅條文嘅喎。嗱，我哋睇下邊啦，3、4、5呢幾個 point 啊。嗱，呢度話啦，出埃及記22章11節，那看守的人要憑着耶和華起誓，連看守人呢都要憑耶和華起誓，手裏未曾拿鄰舍的物，本主就要罷休，看守的人不必賠償。即係話經過起誓之後，我冇攞你啲嘢啊，我唔知道你啲嘢點樣唔見啊，或者可能有其他人偷咗都唔知啊，但係就唔係我偷噶，我都冇諗到會咁樣發生噶。哦，咁啊，咁你起誓啦，好啊，起誓咁樣指住神起誓。我話既然咧指住神起誓都做咗啦，咁咧呢件事就到此罷休，就等神咧去執行埋後邊嗰橛，究竟呢個人講嘢係唔係可信嘅，係咪？好啦，跟住第2樣嘅條例，人若向耶和華許願或起誓，要約束自己，就不可食言，必要按口中所出的一切話行。嗱，你要小心啲啊！嚟到神面前，你許願啊、發誓啊，你要記住啊，做到先好啊，唔做到你又唔好起啦。如果你咧講完之後咧食言啊、違背嘅話咧，講完就當冇到啊，水過鴨背咧，咁神就追究你啊，你就好嚴重啦，係嘛？嗰時咧你又有排受啦。利未記19章，佢話不可指着我的名起假誓，褻瀆神的名，我係耶和華。咁主耶穌佢話嘛，我嚟要成全舊約同先知嘅說話。咁我哋淨話讀嘅由出埃及記到利未記嘅呢啲有關起誓嘅說話，咁主耶穌咪更加係要堅固咯？係啊，啱啊，而家冇改到噶，冇話過去啊。特別今日嘅基督徒啊，唔好以為舊約啊乜都舊咗噶啦，就唔使理啦，唔使守啦。新約咧嗰啲先重要啊嘛。邊個話噶？係你自己諗出嚟，係亦都有可能你俾人誤導你嘅，教錯你啊嘛。梗係唔係啦，舊約仲有好多嘢係未完成啊，仲要繼續執行啊。嗰啲唔講咁多啦。咁咧你見到啦，主耶穌就咁樣講啊，你唔好以為我會廢掉啊，我反而咧嚟到堅立。喺馬太福音26章63節啊，咁首先英文先啦。But Jesus held his peace, and the high priest answered and said to him, I adjure thee by the living God, that thou tell us whether thou be the Christ, the Son of God. 耶穌卻不言語。大祭司對他說：我指着永生神叫你起誓，告訴我們你是神的兒子，基督不是。好啦 adjure 嗱，英文你見到有個字 adjure 咧，翻譯出嚟咩咧？根據 Dipset 嘅翻譯咧就係懇請、懇求、嚴令，而且咧係用發誓同咒詛嘅方式要求，即係話非常之嚴重。你做到就做，做唔到咧你要表示出嚟，唔好亂嚟，因為呢個係要你發誓啊，而且仲帶嚟咒詛嘅，係咪？喺當日大祭司審主耶穌，睇下佢有冇咩罪嘅時候，審極都審唔到佢有咩罪，好多去告佢嘅人，全部所告嘅內容係落空嘅，係假嘅，係虛構嘅。好啦，咁大祭司見到咁嘅情況之下，
咁點做咧？咁佢即刻就話啦，嗱，我知道神叫你起誓，嗱，佢要求主耶穌起誓，而唔係話我知道永生神起誓叫你講俾我聽，唔係，而係話嗱，我知道神嗱，即係話今日嗱，神喺中間做我哋中間人，嗱，你聽住，我而家要你起誓，講俾我哋知道，你究竟係咪神嘅兒子基督？哇，好嚴重啊，係咪？當時主耶穌聽咗之後個反應點啊？佢咪有做到咯？主耶穌就係，我就係神嘅兒子啊！等等等等等等。嗱，咁你睇到啦，人哋叫主耶穌起誓，佢都起誓。咁你之前唔係同我哋講，我告訴你們，什麼誓都不可起吓？點解你咁矛盾啊？面對我哋以前咁多人嘅時候，你又同我哋話唔好起誓，咩誓都唔好起，唔好指天篤地咁起誓。但係而家人哋話要你起誓，你就起。哦，你真係前後咁矛盾，前後咁不一，裏外不一致，咁我點信你啊？喺所有嘅新約，無論英文同中文嘅版本都係咁寫，係咪？令到大家咧係一頭霧水，係摸唔清究竟主耶穌係咪真係咁矛盾嘅咧？哦，原來唔係，當然唔係啦，係咪？神自己係永遠不變嘅，佢嘅原則定咗咁就係咁，啱唔啱？只不過我哋咧係對佢嘅認識唔夠深咯。你睇下呢幅圖先，呢幅圖咧，我喺網站嗰度咧影咗落嚟嘅，就係有關咧一班嘅學者啊，佢哋影咗第一世紀嘅時候咧，馬太啊、路加啊、約翰啊等等，佢哋原來係用希伯來文嚟到寫福音書嘅，同埋啟示錄，就唔係好似基督教一路以嚟所講，哦，舊約咧就用希伯來文寫嘅，新約咧就用希臘文寫嘅，咁樣嘅理論啊，一路傳到而家都係咁嘅教訓，都係咁樣噶，都係咁樣傳啊，係咪？問親十個都係咁答啊，嗱，咁咪錯晒咯。原來唔係，原來咧喺第一世紀嘅時候，福音書唔止4本噶，啊，起碼包括馬太、馬可、路加、約翰啦等等啦，跟住就啟示錄啦，仲有其他嘅書信啦，大部分原來係用希伯來文寫噶。咁你覺得吓？當時唔係希臘文已經好流行嘅咩？佢哋唔係用希臘文咧，流行就係流行啦。但係喺神嘅帶領之下啦，佢哋原來唔係，佢大部分啦，我聽清楚啊，唔係全部嘅新約聖經啊，係大部分都係用希伯來文寫嘅。咁你而家見到呢個圖片咧，就係我影咗出嚟，下邊呢度一篇篇呢啲啊，就係當時佢哋用嘅希伯來文啦。原來咧嗰個答案咧，究竟主耶穌有冇講到呢句說話咧？叫我哋咩誓都唔好起咧？喺呢度啦。原來主耶穌係冇講過嘅，佢真係冇講過嘅，只不過係咧喺希臘文版本出嘅時候咧，唔知邊一個人咧就手多多就將佢改咗，咁所以改得嚟咧就產生咗咁多正話所講嗰啲矛盾喺度啦。但係原來咧係冇矛盾嘅，你睇翻咧正話俾你睇到咧嗰啲嘅希伯來文新約嘅聖經。嗰啲福音書嘅內容咧，你就知啊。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就係馬太福音。而家咧俾你睇到呢個圖片啊，英文。嗱，你睇下原裝嘅原本嘅主耶穌當時點樣講啊？佢話 I say unto you that a man must not swear by the heavens, because it is the throne of El 意思即係神嘅名啊。And not by the earth, because it is the footstool of his feet。亦都唔好指住地，因為地係神嘅腳凳。And not by Jerusalem 英文係 Jerusalem， 呢度 Jerusalem， 所以證明佢哋係用希伯來文寫嘅。For it is the city of El， 因為呢個係大君王嘅城。哦，原來喺希伯來文原裝嗰個咧就冇咗主耶穌所講嘅話，我告訴你們什麼誓都不可起，唔係喎，反而真係好似正話我列咗經文講，佢係為咗要成全同埋堅固律法。所以佢再講一次乜嘢？佢話你哋啊，唔好指天篤地起誓嘅時候喺度發假誓啊，係咪？嗱，下邊咧，你睇下邊嗰段文字就知啊，就係叫啲人 swearing falsely， 你唔好虛假嘅宣誓喺度發假誓啦。你睇翻正話嗰個英文版本呢度先，有個 F 嘅 swear 嗰字，有個 F 喺隔籬嘅，喺右邊最頂嗰度啊。F 嘅係咩意思啊？原來根據咧猶太人佢哋嘅塔木德咧咁樣講啊，原來咧個 swear 呢個字咧係一個負面嘅一個字嚟嘅，係表示出咧
呢個人起嘅誓咧係假誓嚟嘅，係呃人嘅。原來咁噶。好啦，咁啊喺呢個嘅原裝嘅版本裏面咧，阿馬太咧就係咁樣俾人睇到啦。所以咧，主耶穌當日咧，佢確實嚟到堅固翻律法。嗱，我知道你哋好容易就起誓噶，又指住天，又指住地，又指住耶路撒冷，又指住神嘅寶座啊！得啦，千祈唔好啊！你係就係，唔係就唔係，誠誠實實咁樣講，就唔好利用呢樣嘢嚟到起假誓。呢個就係主耶穌嘅意思啦，係咪？所以咧，今日新約裏面咧，譯成咁咧，難怪大家咧就好多誤會，好多矛盾，甚至影響到實際上喺生活上咧。哎呀，我哋基督徒啦，唔好起誓，主耶穌話噶。但係當你譬如打官司時，人哋要你起誓，或者你去辦理一啲咩好嚴重嘅身份證明嘅時候，要你起誓，你話哎呀，阿官啊，我唔得啊，我係基督徒啊，可唔可以免咗啊？咁啊麻煩啦，係咪啊？咁啊點解決啊？咁啊你唔好做咯，唔好去解決啲問題咯，咁又唔得，係咪啊？所以原隨都係因為呢本譯本聖經呢個英文版本、中文版本喺從希臘文版本譯過嚟嘅時候，希臘文版本本身已經錯咗先，所以我哋就跟住錯啦。好啦，今日一天都光晒啦，原來主耶穌係冇咁樣講，主耶穌反而係堅固律法就咁講。如果唔係，我點可以喺人哋大祭司要求話我要你起誓，我就真係去咁樣做咧？我自己叫人唔好起誓，我就更加唔可以起誓啦。對唔住我大祭司，我叫人唔好起誓，我自己都唔會起誓。總之我話我係就係，但係唔得。而家人哋真係要求你，咁得啦，咁我咪起誓咯。所以喺一個你真真正正講嘅內容係誠誠實實嘅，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嘅情況之下，你咪起誓咯，冇問題噶，係咪？明白未啊？真相就喺呢度啦。好，願主祝福大家。